你好，我現在同大家介紹呢個係利東站嘅 portal。我而家帶你睇一個兩房單位，係438尺嘅。呢一個單位一入門口位有一個小小嘅玄關位，咁玄關位咧就已經咧做咗儲物櫃、收納鞋櫃，咁啊做咗圓邊，咁入嚟就係廚房，有明窗。高樓底，客飯廳長方形，咁你睇到啦。呢一邊咧就已經係畫咗張飯台、梳化位置。咁出嚟騎樓，而喺最大特點個騎樓呢度咧，係可以放咗洗衣機、儲物櫃。我哋而家入嚟廁所睇睇，廁所明窗，第一個水房，門框做得好靚，主人房可以擺到一個大嘅衣櫃、雙人床。跟住我哋繼續嚟睇下一個277尺嘅一房單位。呢個一房單位亦都係長方形客飯廳，擺咗餐台、梳化，咁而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、爐頭、焗爐、雪櫃、露台，咁最特別。呢一個單位個房間做咗個高嘅層架嘅床，咁空間更加多。下面做咗張梳妝台、衣櫃，而入嚟呢邊就係洗手間啦，有明窗。